上柳梢頭，人約黃昏後。做咩啊？嚇死，下次單聲先啦。女又幫你溝咗啦，輪都輪到你幫我報仇啦。梗係啦，但我家陣約咗佢啊，今次無論如何俾我攞翻多少着數先講啊。喂，淨係顧住你有着數，我哋講句嘢當冇數啦。冇辦法啦，今日真係英女王 call 都唔掂噶啦。好，睇下點。李小姐你好，先生你好，幸會，你冇事啦嘛？冇乜，不如過去嗰邊坐下嚟。好啊。唔該。李小姐呢排搞啲咩多啊？拍廣告咯。係咩？拍廣告就你支槍硬住我啊！係，對唔住。如果咁講，李小姐呢排幾好環境下咯喎，嚇？咩嚟㗎？點解你有兩支槍嘅？係啊，等等。喂，大佬，當我怕咗你啦，俾半個鐘頭時間我啊，半個鐘頭乜都掂啦。啊，唔好詐型啊！剪剝花生，幫手啊！你條星君仔。冇嘢硬㗎啦。做咩？係第三節。